係你好。連到我啦。連到。係連到我。哎，杏兒姐姐係咁樣㗎，你一幫下我，真係我依家好閉翳，好鬼煩，你知唔知啊？點樣咧？我老公喺外面啊，做咗對唔住我啲事啊，咁我就好鬼嬲咯，我提出分手啦，係嘛？過落去有咩意思啦？你心都喺我呢度㗎啦，我唔想跟住過落去㗎啦，我真係覺得好丟架啊！點樣咧？點樣丟架咧？即係咧，1個月之前咧，我凌晨咧接到咗醫院嗰邊嘅急救電話，通知我嗱嗱聲過去啊，講我老公咧馬上要開刀㗎咯喎！哇！接到我當時咧，隻腳都打震啊！多謝火炭潮位啊！我嚇得要死，咩回事啊？我老公出咗咩事咧？我就嗱嗱聲過去啊！哎呀，你知唔知過咗去啊？真係好核突，好丟架啊！點樣咧？咩核突丟架？哎呀，你知唔知個嘢？佢條 J 啊，有電話手鐲咁嘅嘢個圈啊，卡喺個度啊，講咧保唔住噶啦，卡嘅時間太耐啦，所以咧又要切咗佢啊，切咗條 J 啊！咩回事咧？真係好丟架！我當時聽到咧，我就想揾個窿個捐入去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丟唔丟架啊？嚇，做得乜核突嘅事情啊？玩得咁花飛喺外面嚇，咁咧我咪認識啲醫院嘅主任嘅咩？我就嗌佢調出個小眼睛，我睇下到底係咩回事啦。係個後生女仔送佢嚟醫院急救噶，係公司嘅女員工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咁咧我就覺得真係好丟架啊！即係點？即係佢哋膠珠整咗啲乜嘢啫？我問我都唔知啊，凍銀手鐲咁個圈啊，卡喺個度，棘喺個度啊！咁我咪問個醫生啲係乜嘢嚟到㗎？佢就話啲係啲乜嘢碗乜具乜情乜趣啲嘢啊！我鬼知道係乜鬼咧？雨衣應該唔會咁樣卡住㗎，會甩得到出嚟㗎。唔係雨衣啊，凍銀手鐲咁個圈仔啊！乜嘢圈嚟㗎？我都唔明啊！我都冇見過，我唔使過，我點識係乜嘢啊？就棘喺上面啦！呢個咁嘅圓碌碌嘅圈仔。咁佢整個環入去做乜嘢啫？我點知係搞乜嘢㗎？反正都做啲核突嘅事情啦，肯定咪跟個女人啊做乜嘢啲核突嘅事情啊？玩得咁花fit啊，卡咗喺上面啊嚇！發現咗咧。卡咗時間好耐㗎啦，棘喺上面啊，咁個血就唔流通，誒嘛又紅又腫咁樣，醫生講咧保唔住啦，要切咗條椎椎啊！唔係嘅，即係你哋有冇聽過咁樣嘅事啊？即係咪佢未大嘅時候帶咗入去，咁大咗之後就甩唔到出嚟係咪？應該佢棘住佢唔會大㗎。我都唔明啊！我之前咧睇見過係搞乜嘢喺咩搞番薯啊，搞乜嘢喺個窿乜嘢，我都真係諗唔到係新肺喺我老公身上依家啊！我都唔明。姐姐，我知道係乜嘢啊！我知道係乜嘢，佢有一個男性用嗰啲咩情乜趣嗰啲，佢係一個延時環嚟嘅，好似一個戒指咁樣嘅。你點知㗎？啲網店啊！我以前開呢啲網店啊，以前開過呢啲網店啊。佢係一個環咁樣套上去，佢識得震動嘅。原來係咁樣㗎。即係你又咁講喎，因為我係一個，我即係我唔知道呢啲咁嘅情況，所以你講到我一直喺度幻想，唔通佢唔使幻想啦，佢係咁樣㗎，佢係未硬嗰陣放入去，然之後咧就套喺上邊，佢係一個指環咁樣嘅。我哋嗰啲戒指上邊咪有一個蛋面嘅係嘛？其實嗰個蛋面其實唔係蛋面，佢係一個識動嗰啲震動㗎。咁佢一脹起身陣時，佢咪卡死咗喺嗰度咯。可能拔乜嘢起時間太長，佢就壞死咗前面個碌咯。真係有啲咁嘅嘢咩？係啊，有㗎。以前我哋開網店嗰陣時有㗎。你依家上網搜下都有個淘寶上邊都有㗎。即係核突死咯！真係我之前咧我都唔明啊，做乜要玩呢世人都冇見過啲咁嘅鬼嘢，冇使過啲咁嘅嘢，到底係乜嘢嚟到㗎？陰公啦！咁佢點解玩到咁花咧？你簡單理解就係一個戒指上邊嘅蛋面啦。咁佢有咩？咁佢做咩帶入去個度啫？有手唔帶嗰度。佢就係嗰啲玩乜具嚟噶嘛，佢可以震乜動噶嘛，可以延時噶嘛。男人唔係最中意自己證明自己時間長咩？我明啦。明未啊？明啦。哎呀，你講得幾啱噶，係當我還一樣咁嘅嘢啊！做咩咁樣？哎呀，無聊啊！無聊真係好無聊啊吓！我從都冇見過啊！似曾相識，話天華有介紹過呢啲嘢。我唔知喎咁啊。
咁啊，然後咧，個白大褂點講啊？佢就話保唔住啦，棘嘅時間耐咗啦。因為我接到電話係凌晨噶啦，都唔知係幾點棘噶啦，知唔知啊？我係好似係睇個視頻監控係8點幾送過嚟噶，你都凌晨你講啦，棘咁耐時間啦，我都唔知佢搞乜，丟好丟假噶，失禮人啦，你真係啊！我都話啦，我成世人都冇聽都冇聽講過啊！之前咧有時刷啲，有時候睇啲手機視頻咧，我見到啲咁嘅新聞啊，搞乜嘢我都覺得係可能係人哋特登係生安白做噶。我諗唔到就喺我老公身上出現呢個問題啊！哎呀，核突死啦！我都唔想講喺呢度啊！哦，咁依家佢好翻未啊？咁啊？好翻乜嘢啊？冇咗條啫啦，好乜嘢啊？我知啊，咁有冇佢切咗啫？有冇切咗啫？切咗啦，所以咧，我覺得佢對唔住我啊！我係個而且咁你咪冇得用咯？我冇得用，我係啊！我30歲啦，嗌我手掛一世啊！我肯定唔制噶，而且係佢喺我面搞啲咁嘅丟架嘅事情啊！我話咧，你既然咁你愛唔愛佢啊？愛係我之前係愛啊，但係咧而家有愛生恨啊！我憎佢啊，核突啊！咁佢都無辜，咁佢都無辜噶，你恨佢種冇用噶。喂，你咩意思啊？無辜？佢跟其他女人玩咁花 fit 喺外邊出咗啲咁嘅事，叫無辜？無辜係我啊！咁你既然咁愛人哋，咁中意玩啲咁花 fit，你出口你走啦係嘛？我唔跟你過啦。咁唔係因為佢自己真係你滿足唔到佢想咩激呢一啲自己帶自己咩？佢點無辜？佢搞咁核突啊！正無辜，一聽你使個講呢？即係等下女人啊，男人真滿足唔到佢買條假鳩咁樣都點可能噶咧？我都係女人啊，點樣我又咪講冇隻窿係嘛？真係啊！你講係咩說話嚟到啊？你哋係咪你好似死屍咁啊？咩啊？肯定唔係，我都係女人，我都明你噶係嘛？我知，咁你係咪即係你係咪俾唔到佢好乜嘢嗰種，然後佢唔想乜嘢你，然後佢自己係啊，喺呢個地方我都唔想講啦，企住踎住係嘛？hang 住，坐住，邊個唔識噶啲咁嘅嘢？可能咧啲男人咧就點講咧？就中意偷食啊，知唔知？唔一樣嘅味道玩刺激咯。哦，即係你見，即係你懷疑佢偷食啊，要同個女人玩呢啲嘅？唔係啊，唔係佢自己玩自己啊。哦，因為我認識嘅醫生個主任嘅咩，我嗌佢調佢啲黑質監控俾我。有人送佢過嚟嘅，係個後生女仔送佢過嚟噶。咁佢認唔認啊？佢唔認啊，肯定唔認噶啦。佢話咁啊，嗰個女仔就再都冇嚟揾過佢啦。哦，冇揾過喎。冇揾過，咁依家你冇證據喎，咁你依家咁點啊？哎呀，真係你哋真係冇啲腦嘅咩？佢肯定唔承認，嗰兩個人係肯定唔承認噶啦。佢就話：，我當時咧就不省人事啊，唔知人事，我都唔知係咩回事啊。我老公係咁解釋嘅喎，唔知道為乜嘢有嘅嘢卡到喺嗰度。哎呀，都冇噶你唔知為乜嘢，你唔除條褲啊，你唔屌擺條 J 出嚟，人哋點樣套上去噶？咁又係。姐姐，其實我哋都聽咗好耐啦，其實我都唔係好明你嘅求助點究竟係想點樣咧？係啊，你想點樣咧？佢係切咗條膠珠啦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激動啊，幸宇啊，對唔住啊。唔緊要，咪但係我哋真係未係啊，你想點咧？我啱先咪問咗你。係啊，冇咗條膠珠，咁依家點啊？膠珠我肯定冇辦法咯。咁如果佢冇咗啦，係我唔想跟佢做姊妹啊！我要老公，我要男人啊，明唔明啊？哦，咁啊，跟住你出咗軌。冇，哎呀，唔係啊！我意思講咧，佢既然都對唔住我，又冇條 J 係嘛？我跟佢做姊妹啊！我啱30歲嘅喎，我冇。唔係咁，其實咁好簡單啫。咁真係嗱，如果佢失去咗呢個男人嘅能力嗱，其實係有好多方法嘅做。咁但係最大個問題就係，其實你仲愛唔愛你呢個老公先？你原唔原諒佢先？點可以原諒啊？最咁核突嘅事情啊！佢既然咁愛呢個女人喺外面搞得咁花 fit 啊，我唔過啦，離婚啊，佢唔制啊，糾纏我啊，唔放手啊！嗱，我講兩句好冇？嗱，你呢個故事就引入咗啱先幸宇第一個故事。你話佢出咗咩事之後，你就離開佢，係咪先嗱？咁咪
自私咯。其實講真一句，你都搞唔明白，嗰條啫梗係定人哋搞定係自己搞，你完全都搞唔明白。切咗嗰條嘢都唔代表話係做姊妹啦，姐姐，只不過切短少少啫。切短少，11咁切短少少仲得唔得㗎？點解唔得啫？咁啊，仲可以。啊，11啊，個頭都冇咗點得啊？個頭都冇咗，佢都會生啊，大佬！啲象牙都手指咩？咁啊係啊，手指人哋我真係真唔死都有新聞啊！我真係我第一次聽，我可以，所以我好感興趣啊！因為唔係啊，因為佢卡住嗰個頭嗰度，佢充血啫，佢只不過切咗個頭啫，佢仲有下邊噶嘛，係咪先啊？短短地用住先都可以噶，唔使要做姊妹。姐姐，咁你短短地用住先得唔得？唔係，先搞清楚，係先搞清楚呢個嘢嘅。你聽我講先，你哋嚇，我而家好嬲爆爆，知唔知？咪講佢呢個細與短嘅問題，唔襟使嘅問題。如果講佢係其他原因咧，我可以忍受係嘛？畢竟我哋有感情，我愛佢。但係咧，佢而家唔係啊！佢性質係乜嘢？佢對唔住我喺外面搞呢個嘅。唔係我喂，我想問你有冇？嘅事情喺外面。等先，我想問下你，你係唔係人？你去問你嗰個醫生個朋友，佢嗰條嘢係咪同個女人嗰度黐埋一齊送去醫院嘅，定係咩情況送去醫院嘅？你搞清楚先啦，大佬。有啲係自己套上去貪好玩，定係真係俾啲502膠水黐住咗？係咪先？你要搞清楚先啊！為我嘅知唔知啊？我一定要點難為你啫？一定要睇到咧條啫啫嚇喺個窿裏邊。係啊，你要係啊，所以你要去搞清楚先，唔好咁激動。切咗少少，只不過少咗幾厘米，仲有10幾厘米㗎。嗱，有個朋友仔話又可以增乜長嘅喎，可唔可以㗎？唔係佢短咗咧，佢有通過嗰個手術。嗰樣嘢係可以將佢重做嘅，而且亦都有假體植入嘅。我想同阿11講個大把方法，只要你肯去做好多方法㗎。就係即係除非你係唔愛嗰個男人啦，係啦，你想乘機走啦，咁你就冇辦法啦。冇錯，所以我一開始我都問佢，究竟佢係想點喎？11講咗個重點出嚟，我補充下啫。哎呀，啲男人你話啦，啲企業幫住啲男人，你知唔知？我依家咪講佢嫌棄佢呢個啫細啊，或者點樣唔係啊？而且我覺得係乜嘢咧？唔係啊，匿名，其實我哋個個喺度幫緊你啊！你而家就係喺度轉緊牛角尖，你都唔知你自己想做啲乜嘢。我哋就係想問清楚你究竟想點啊！你而家真係想揾緊個理由去離開呢個男人，而唔係話想補救呢件事情。定係你出邊已經有第二個男人啊？係咯，個男人其實。我唔係我冇啊，只不過我依家你喺度揾緊理由啫喎。我依家意思你明唔明我意思㗎？我意思講嫌咗邋遢啊！我憎佢喺外面亂搞到咧。咁你冇睇到佢已經受到懲罰咗啦？如果你愛佢嘅話，佢已經受到應有嘅懲罰啦。佢都少咗半格啦，係咯先。咁你都應該要原諒佢啦。既然我想問，係你講，請講。我想問下佢，等先，你等我問明你先。你唔需要再講呢啲嘢啊！你聽我問完你先。我好想知道你老公玩嘅嗰個嘢，唔通佢身邊冇啲洗潔精啊，或者嗰啲花生油嘅咩？佢點解會揩到嘅咧？我好想知道喎。我有個大膽嘅假設啊！我有個大膽嘅假設，係唔係你好似死屍咁唔俾你老公用，然之後你老公就要強制用嗰啲震動環啊？唔係，就算人哋嗰啲環嘅話，佢都冇牙㗎。好啦，你真係啊！你啲特登上嚟。唔係啊，11，佢嗰啲唔使深究佢嗰個環點。佢嗰啲環有牙嘅咩？會咬住嘅咩？唔啱先啦，左岸講咗啦，佢以前有開呢啲咁嘅店嘅，佢知道呢啲咁嘅情況。邊啊？其實阿姐姐你先嗰嚿嘢橡筋咁嘅。咁咪就係咯，佢冇嘢，嗰啲滑捋捋噶嘛，佢咪有牙食喺度噶嘛，點會箍住乜唔呃嗰啲？我真係奇怪喎。一難為我都冇見過啲咁嘅嘢啊！嗌我點講啊？點解釋俾你聽咧嚇？我都冇洗過啊啲。你咪特登啊！難為我㗎。你唔好一直喺度講，要問清楚你係要呢個男人啊，定係要個碌嘢？個碌嘢好多假嘅，可以專大式噶嘛，大把就有得賣啦，係咪先？嗯。咁你唔係啊，直頭有啲植入式嘅。咁你係呢個男人要呢個家庭一定係嫌佢個碌嘢，你要搞清楚、分清楚，你就知道你自己想做乜嘢啦。喂，等先嗱，你有冇睇過一部電影？人哋都可以將條馬嘅嘢可以植入去嘅，你嗰啲算咩啫？真係啊，係咪？嗰啲係可以重做嘅，如果少咗少少係可以重做嘅，通過嗰個相當美容咁啫嘛，假體植入。你可唔可以尊重下我啊？等我先講完先得唔得？有錯又咪我呢個都啲審問我，或啲問啲咁核突嘅嘢，我都冇經歷過喎。咁你講啦，咁你到底係求助啲乜嘢？我哋意思講咧，我咪講上嚟，咪講
我以後唔可以跟佢煲咖啡啦，唔係啊，只要講你喺外面溝女啊，背叛我，對唔住我知啊，我啱先咪同你講啦，佢已經得到應有嘅懲罰啦，佢已經剪咗一半啦。我意思咧，我心裏邊咧呢啖氣我。咁你快啲離婚啦！快啲離婚啦！係啊，你唔好個追啊！你唔想同你老公過，你要離婚，你咪去離咯。佢唔制啊！你講咁多理由做乜啫？唔放過我啊，所以我咪嗌佢嚟咯。山度未講清楚，等下先，你哋幫我勸下佢。我教你。哦，真係叫咗佢上嚟，你要同佢離婚，就係因為你嫌棄佢冇咗一半。我讓個位出嚟。我讓位。我係有位啊！嬲佢咧，佢既然都唔愛我，心係冇喺呢度嚇，喺外邊啊，跟其他女人亂搞。哦，咁你真係連佢上嚟，要即係你要離婚，佢唔肯，然後你叫咗佢上嚟，三口六面講清楚，話俾佢知我唔再愛你啦，你走啦，咁樣係咪咁講？你放手啦，係咪咁講？係啊，我腦都亂齊齊，我係咪咁？係啊，咁你想我點幫你？你講。你哋幫我審一審佢啊！如果佢講得過去咧，我就唔同佢離婚；如果佢講唔過去咧，呢個婚咧肯定要離定噶啦，知唔知啊？我咪講呢個好，我好要好好傾啊！其實我呢個咁啊，你係冇做過對唔住佢嘅嘢？我冇啊！我係想你嚟幫我審下佢。我問下你有定係冇？我冇啊！真係冇啊！真係冇。咁就係因為佢，你就係因為佢條嘢，之後佢哋鳩章唔夠長，即係然後咧就你覺得佢真係因為佢同第二個女人搞成咁樣，你覺得佢污糟，所以你唔想錄用佢，係咪咁？對，洗翻乾淨咪得咯，攞啲沐浴露，你中意咩沐浴露，你洗翻乾淨要可以繼續用噶嘛。反正我依家咧，我啲頭啲啖氣啊，我真係啊冇辦法殺出到去。你問下佢到底跟個女人咩？呢啲冇問題㗎，呢啲你叫佢上嚟啊，我睇問下咩情況啊。係啊，你問。係咯，單憑你一人之言啊，好難確定。係你叫佢上嚟啊，叫佢上嚟。如果佢講得過去咧，我哋原諒佢得唔得 ？OK。哎呀，為呢件事我真係好煩啊！喂，我真係，好，我嗌佢上嚟㗎，你連佢上嚟啦。嗱，有個兩個匿名，我唔知邊個啊，我連晒佢啊。我唔係男主角。OK，陳總飛，唔係，我諗我理解到呢個姐姐嘅點喺邊度。佢嘅點係即係你出去滾完，你出去滾都算啦。問題你出去滾完之後個後果要我承擔，佢係唔想承擔。你出去瀟灑完之後俾翻嗰個俾翻皮蘇州紙俾我去幫你承擔啊！佢係呢個點啊。係咪？咁我哋聽下呢個男主角睇下。喂。哇，姐姐，大家都女人真係好了解我喎。係咪啊？我講得啱唔啱啊？對，就呢啖氣啊！呢個佢對唔住我就過唔去啊！我一心一意。都係咁樣啦，咁點啊？同總飛咁冇辦法啊！我意思即係話，佢出去滾，你可能會選擇原諒，但係而家出去滾完之後，你造成嘅傷害要我嘅餘生為你埋單，我就唔願意。係啊，所以我你講得啱，姐姐。對，你唔使嘅，姐姐，你想嚟嘅話，佢唔肯，你可以單方面申請得噶啦。喂。因為老實講，嗱，比如我自己啊，我都唔會，我都會同佢哋一樣，我都會選擇離開。係咪呢度啊？係咪呢度啊，姐姐？做乜係都要搞到呢度上嚟啫？使唔使？姐姐，你應下人哋啦，屌死你啊我！真係唔使咁急啊！我仲唔想見到你嘅把聲。咁你應下人哋係咪你老公？聽你把聲好虛喎。唔係啦。唔係係咪？唔係我踢佢落去咯喎。唔係喂，我傷口都仲痛緊啊！姐姐係咪？我呢位哥哥咁問下你，究竟係咩問題咧發生咗？好嘈啊！呢個姐姐唔好講住，姐姐唔好講住，我想聽下李先生講，發生咩事啊，哥哥？喂，我而家傷口都仲痛緊，使唔使咁急啊？我都未從喪豬之痛中行出嚟啊！個傷口又痛，個心又痛，做咩啫？點解會搞成咁樣嘅？痛咩？抵死你啊！抵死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姐姐唔好咁樣講嘢，姐姐你收聲啦，等你老公講下先啦。等我幫忙問好唔好？哥哥，你點解會搞成咁樣嘅？可唔可以講啊？係咯，你點？我自己都唔知點解會搞成咁啊！點解可能唔知呢啲嘢？我都刮緊嗰個當事人啊！唔通你俾人幫人咗整落嘢俾你啊？我唔知啊！嗰日就飲大咗，今次一起身就喺醫院度啦！再我嗰時我以為發緊夢啊！你知唔知啊？發緊夢咁。佢話個女嘅送你嚟嘉豪嘅喎。我唔知啊！我淨係睇個閉路電視，係有人送我過嚟。個女嘅你識唔識噶？我自己都唔知啊。個女嘅你識唔識噶？我識。
識嘅，咁你既然咁樣，咁你醒翻之後，點解唔去報369啊？我報開369啫，又唔係佢整到我咁樣嘅吓，我係我公司嘅員工嚟噶。哥哥，哎呀，哥哥，你嗰日同邊個飲酒啊？我同成班客咯。咁咪逐個去問咯。你聽我講完先啦。你講啦，聽你講完，講啦。你話我唔問係咪啊？你話我傻噶吓？因為我好怪，而家人影都冇。平時啊，佢搵我搵得好頻密噶，連幾時嚟 M 啊，幾時嚟走都同我講嘅。個員工嚟嘅，揈都揈唔甩啊！而家要搵到佢啦吓，又偏偏喺呢個時候就搵唔到。唉，佢一個我公司一個員工嚟嘅。咁你有冇報警啊？唉，我報警，我梗係報啦！我即搞成咁樣啊！而家咪落咁個調查咯。唉，姐姐係咪報咗警啦？已經。哎呀，你講實話啦。我自己報噶，咁我自己冇咗條遮噶嘛，咁我反正我自己報啦。嗱，報警嘅話，你係有一個係立案嘅，或者係你報警嘅回執噶。你太太知唔知道？我冇俾佢知。因為佢到而家佢都唔理我，佢自冇咗條遮之後，佢咩都唔理嚇，佢就係想同我搞離婚呢啲嘢。我知佢講邊單嘢㗎，我知佢講邊單㗎嚇，咁咪就係講個公司嗰個女仔咯嚇。咁係咪佢搞嘅先？佢送我過嚟嘅，佢送我去醫院嘅。咁你確實唔知道，即係你唔係同嗰個員工係喺度去308嘅時候，然後為咗某次某擊而帶咗啲咁嘅閪嘢係嘛？我唔係啊，我邊度有去偷食咧吓？我冇啊！偷食吓？仲喺度咿咿我啊？扮晒嘢！姐姐，嗱，我俾個意見你，我講完就走啦。嗱，你先生呢件事咧，佢話佢報咗警，你問你先生攞翻個報警回執啦。如果佢冇報警回執嘅話，咁就你去報啦。可以啊，我有噶呢啲嘢啊。係啊，咁你咪去報啦。咁你要查清楚咯。姐姐，我個報好，聽唔聽到？我聽到啦。佢話可以俾你喎。你俾我啦，報警回執咧，你話俾我知啦吓。唔使話，你依家唔喺埋一齊係咪？你可以嗌佢俾影俾你。或者你去佢嗰度問佢攞嗰隻報警回執，然之後你去揾嗰啲姐姐，唔係再去揾嗰啲阿 Sir 問下佢呢件事個進展如何？呢啲好快查到嘅啫。係啊，係你俾我啊！即係你唔要再講大話，依家人哋都話咁話。唔係，我哋而家暫且相信你先生先。咁佢話佢係報警回執嘛？如果係報警回執嘅話，咁就你先生係都係清白嘅。咁如果你先生係冇呢報警回執嘅話咧，咁我就真係唔擔保啦。喂，靜咗咩？等我問下先，呢個男嘅上嚟係咪啊？喂，哥哥啊，哥哥，我想問你用嗰個係咩嚟㗎？我自己都冇玩過呢啲嘢啊！你知唔知？我自己都冇卡住嘅。我唔知啊，我就唔知點解卡住喺嗰度，佢都未經求我同意就將佢就今日做埋個手術啦。我諗住，喂，唔用得擺下都好啊，係咪啊？啊，因為我唔同意。咁你而家點咗幾多厘米啊？會壞死嘅。唔係，咁你而家點咗幾多厘米啊？幾多年啊？你話前定後啊？啊？咁平時睇落去站埋一齊啦，站埋一齊啦。23啦。唉，咁講埋呢啲，你有咩用啫？啊？咁我而家我條車都擺咗喺我之前擺嗰個長白山嗰個，即係長白森嗰個盒，嗰個人參盒嗰度擺住啦。啊？咁我諗住我到時候等個傷口冇咁痛嗰陣時，就同佢做翻個好好睇嘅啊個盒嗰度，係嘛？可以即係最好可以保鮮嗰種。我諗住即係之後咧個科技係嘛發達啲係嘛聰明啲嗰陣時咧，睇下有冇辦法駁得翻咯。唉，其實我人哋話可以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走啦。諗到佢生前，你諗下幾咁樣查得陣業，男人嘅嘢仲走，屌鳩你喎！我忍唔住笑喎，我想笑你個閪咗笑。佢陪住我大㗎，可以做簡體植入㗎，哥哥。都陪住佢大㗎，唔好笑啦！你哋冇咩？佢陪住你大啫，問題你緣分到咗啊！你要離開就離開㗎啦，條嘢。喂，我講真嗰句，我真係白頭人撞黑頭人，我自己頭髮白咗少少，但係我踏入都係黑俾啊！講真嗰句嚇，你知唔知我由細到大就冇咩朋友嘅，我成日就同佢傾偈，佢知我好多心事同埋秘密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嗰個就係你朋友係嘛？嗰個係你最好嘅朋友係嘛？佢係我其中一個朋友嚟㗎，而且佢以前都成日嘔嘅，喐唔喐都嘔嘅佢。我以前後生嗰陣時，佢喐啲就嘔嘅。
後尾見我訓練咗之後，佢而家都上到戰場啦，唔再係嗰隻口嘅青牛仔啦，都同我打硬仗啦，佢就咁離開咗我啦。佢唔係傾偈啊，佢係帶頭指揮個勢頭啊。咁啊，依家咁我醒翻嗰時都嗰時人事啦，唔傾你，而家好搞笑。係啊，喂，已經入咗醫院啦，跟住條嘢就唔見咗啦，我以為我發緊夢啊。姐姐，咁佢都話唔知道係點樣嘅喎，證明佢冇點樣咧，證明佢冇偷食喎，咁又點啊？我真係冇啊嘛，我嗰陣時都發晒癲㗎。喂，唔好嘈啦！我到而家我都覺得好似發緊夢咁啊！不過而家個聲口喐下個頭，好似提醒我而家冇發緊夢咁啫嘛。問題嘅，你嘈都冇用。我好理解你嘅心情，但係姐姐你就都聽下我講，你就係你唔好嘈住先，你而家嘈係冇用嘅。而家搞清楚係咩回事？你要問你個老公攞個報警回執，如果你老公攞唔出嘅話咧，就你去報。我同你講呢啲事好快，好快就揾到同佢食飯嗰班人㗎啦。係啊。啱先你都聽咯，佢講啲咁説話，你哋信唔信佢？信唔信啊？你嗱，我都話啦，佢講還佢講。嗱，喂，大佬啊，而家我哋追屍骨未寒啊，即搞咁多嘢阿叔，你冇咁搞笑啦，放去個心盒裏邊，好似而家咁熱嘅天啊，2日就臭咗啦。擺喺個心口嗰度，喂，嗰隻係紅木嚟㗎，靚紅閪嘛，紅木都臭啊！擺到長白生心啊！你長白生心佢都臭㗎，你以為啊？擺雪櫃㗎嘛，傻佬！雪櫃凍鳩死咗，你直有你仲有用麼？我唯一諗到嘅辦法就係而家保鮮住。冇啊！人哋你哋家豪話事有冇用？睇嘅家豪先有時即係你小心佢生蟲添嘛，放喺雪櫃屌，望見你嘔啦，唔使放送啊！每日我都打開嚟同佢傾偈㗎。傾偈咪咁，哇咁鬼變態㗎！如果攞住隻嘢同傾偈，有咩啫？有咩變態？自己條嘢嚟嘅嚇！我係傾唔傾偈，仲講得咁鬼乜嘢離合咩意思啊？一咧，你喺外面溝女搞啲咁嘅嘢係核突嘢，對唔住我有乜對唔住你嘅地方？你咁對我嚇，唔係我想問我做咗啲乜嘢嚇？我自己都蒙查查嚇，一醒起身就入咗溝，再睇翻就認咗啦。揾阿寶子叔叔同你查。我唔係好得閒，我問一句説話我就咁㗎啦。你點樣棘手氣㗎？一條褲都幫你除㗎。聽我講句話啦。本身我都唔想講，你問下直播間啲朋友仔，邊個信唔信你？仲有你啲本身咧。喂，你俾我講句話先得嘛？我講句話我。哎呀，我唔想講啦，即係。好，我都爆你今日。喂，你哋做乜唔攞啲鹽醃住佢啊？保鮮啊！喂，冇咗1-2寸。嚇？阿叔，佢問你點解唔攞啲鹽醃住佢啊？保鮮啊！唔會臭啊！攞啲鹽醃住佢。而家都唔臭㗎，我日日都幫佢沖涼㗎。唔係攞啲糖，攞啲鹽咪香眼妹。攞啲鹽有啲醋浸住佢嘅。抹身㗎，我谷咗個月嘅嘛，因嚟度假，你知唔知啊？大家同佢抹身喎。你又攞啲酒浸咗佢啊嘛？係咯，變咗唔得閒啊！你聽唔到咩？啊？哎呀，下邊咁多人，你咪信下問下直播啲人啦，到底信唔信佢講㗎？姐姐嗱，我都話姐姐，我都話啦，佢講還佢講，你做還你做啦，都話。嗱，我同你講埋呢次我就落咗真係，你去問你老公攞個報警回執，如果佢攞唔出嘅話，就你去報武指叔叔。我同你講，不出2個星期就真相大白㗎啦。我梗係有報警回執啦，都同你講咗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唔好做咁多大龍鳳啦。你老婆依家話要同你離婚啊，你點解唔肯啊？我點解肯啊？咁佢依家覺得你冇你背叛咗佢，佢覺得你冇咗條鳩章，佢覺得你冇用。我冇條鳩，全身上下有其他地方都用得啫，係咪？但係佢唔想啊，佢就唔想啊。我鼻都好高，我鼻都好長㗎。你鼻長你鼻長你去動物園。哥哥嗱，你老婆咧而家好興。嗱，哥哥，你老婆而家好興，但係我知道你老婆嘅想法係點樣嗱。如果你真係唔關你，即係唔係你出面搞嗰陣而搞成咁樣咧，你老婆會原諒你。但係如果係出面搞嗰陣而咁樣咧，你老婆係一定會離開你。姐姐，你而家唔使逼佢離婚，你而家就搞清楚嗰個事實先，用個事實嚟傾偈 ，OK？ 幸如你好啊，你好，我就唔明佢啦。佢我就明啊，佢會硬起上嚟先吐得到，佢本來軟腍腍啦，一嚿佢會點吐個嘢落去啊？其實我都未試過呢啲咁嘅閪嘢，我真係唔係啊！嗱，一個男人無啦啦，佢唔係做嗰樣嘢嘅正常嘅，冇理由軟腍腍佢點樣會甩翻出嚟嘅噃。即係佢軟腍腍一嚿，你睇個新聞咗會褪翻出嚟，佢唔硬就。唔係，好多年前我睇過新聞啊，真係有咁嘅事嘅。嗰啲人玩刺激，然之後套咗個環落去，然之後就嗰啲男嘅想試下呢支佢支嘢，俾唔俾呢個圈大？點知一下佢衝咗血，衝咗嚟上個新聞嘅有呢啲事嘅。
好多年前我聽過仲有一個啲人啲朋友真係唔死唔死100年都有故事，真係。係啊，啲人就話點咩除人條褲啫？咁佢冇知覺噃，飲醉酒，佢又除人條褲咁嚟整人哋入去，又真係咁搞笑嘅。係啊，我真唔係好信啊，哥哥。搞清楚咪睇佢同邊個係啊，你無啦啦啲人啲咩朋友嚟㗎？咩人啊？除咗你佢而家咪要揾佢同埋食飯嗰班人，咪知道咩回事咯？要揾到食飯嗰班人。我話諗佢可能出去搞人哋，可能出去搞陣，俾個女人套就真，就可能有啲或者嗌交或者剩啊，或者無啦啦你飲醉酒，人哋走你除你條褲套個嘢入去啊！我真係唔明。有冇男人上嚟幫我揾？有冇男人可以上嚟幫我講嘢啊？嚇！喂，你啲女人就企喺你哋嘅角度去諗，從來就冇諗過係我係一個受害者嚟嘅。我話俾你知，其實你就你我而家大聲唔到講嘢，因為大聲講我下邊又痛。唔係啊，你套咗嗰嘢，其實你應該第一時間通知某消防某員先就係㗎。咁我梗係啦，我唔知啊！如果我咁叻嘅話，我就唔使話搞到而家咁樣，我當場係咪啊？我鋸邊度我都唔會鋸我條遮先啦，係咪啊？其實你啲朋友你了解㗎嘛，你好清楚㗎嘛，冇理由啊！人哋玩你條遮㗎，肯定係即係你係啊！我同你講唔係佢哋啊，肯定唔係話佢哋做啊，都係睇下係嗰個我公司個女員工啊！我都同你講咗幾多次，一開始就同你講啦。咁你個女員工點解無啦啦幫你放嗰啲嘢入去咧？係啦，我而家喺度刮緊佢啊！佢話恩怨人點會咁搞你咧？佢就係送我過嚟嘅，又冇證冇據係佢做嘅。佢都醜啦，佢。咁你喺308有嗰個乜嘢㗎？有小眼睛㗎？有啊，我入咗去10分鐘，跟住又出翻嚟啦。入咗去10分鐘就出翻嚟，佢帶咗我出嚟啦。我都話喺外面跟個呢個女員工啊搞陣啦，佢都哎呀咬定我唔知不知人事。咁咪佢話姐姐佢話入咗去10分鐘出嚟咯喎。入10分鐘就出嚟啦，啊！嗱，跟住咧，但係有一樣嘢我就想同你講嘅係，我入醫院嗰陣時係凌晨4點，但係我從嗰個308出嚟嗰陣時係9點。嗱，如果你係俾人陷害嘅話，呢件係一個屬於刑事案嚟嘅。而家就喺度滾緊一件事，我你而家你承認咪去咩308啊？你話緊我去食飯點會308咧嚇？咩回事啊你？即係講嘢啊！我唔知啊，嗰日飲到好大啊！姐姐你鬧冇用，你玩369就清楚㗎啦，姐姐你鬧冇用，你玩369清楚㗎啦。講完啦，係咁啦。咁如果你同個女同事係冇嘢嘅，冇理由帶你308隨便除你條褲㗎，你仲係肯定有個嘢先同你夠膽除你條褲㗎。你喺你平時同佢有嘢，仲有啊！一個同佢3寶嘅同事係日走去除你條褲，係啊，我都覺得真係唔明。嚇！我問你，仲講唔知不省人事？如果條 J 唔懂起身點樣？呢個圈圈點樣？啊！我覺得個圈根本就係後邊擺嘅，然後應該係一開始嗰陣時，我應該俾啲嘢勒住。我同你講，俾嗰啲繩箍住咗，箍死嘅。我覺得應該係咁樣嚇。冇理由點樣啊？你飲得再屎啊！人哋嘅取你條褲，你知㗎？或者勒住痛，你知道㗎？我覺得係咪俾人落咗咯？嚇！俾人落咗嘢咯。咁你啲朋友你自己要醒目啦。咁你依家咁啊，咁你姐姐咁佢講你信唔信？而家係咁樣啊！你把呢個報警護則俾我，我就信你得唔得？你俾我，你發俾佢啦。我發俾佢啦。你而家發俾佢啦。係。可以啊，我發俾佢咯。我就話咧。嗱，你姐姐你冇出聲住，你睇下收唔收到先。好。我都覺得出奇嘅，我唔係好信嘅啫。唔會㗎，切條膠漿唔會死㗎。我對邊度？姐，我都無啦啦呢個女同你係冇嗰啲關係，冇理由除你條褲㗎咁隨便，佢都覺得醜啦。收唔收到啊？而家未抄到啊，唔知擺咗去邊啊？等我擺到揾到先啦，我俾你㗎啦。係咪真係有？係真係有㗎。你發誓啦！發咩鬼誓啫？發誓而家我發誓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咪爛追。而家啲都擺到明都有。嗱，佢話如果冇嘅，佢會爛追喎。姐姐，你信唔信啊？佢依家未揾到啊！佢又要上直播間，佢又揾唔到。我咁好呃㗎，你明擺住講大話，呢個衰佬真係。咁係點啊？係咪就係因為咁？我想問你啦，我而家係咪就係而家講難聽啲，我而家係個閹人？你係咪就咪嫌棄我呢樣嘢？你係咪就嫌棄我呢樣嘢先？啊！佢話佢唔係嫌棄你，佢係嫌棄你俾佢執手尾啊！如果我齋偷食，我條漿冇爛，或者我條漿好地地嘅話，你仲會唔會接受我啊？啊！你就咪睇中我而家冇啊！佢話你但凡你有偷食，佢你條漿冇爛，佢都唔要你啊！我如果真係嫌棄你，我就唔會嚟呢個直播間，當住咁多朋友仔嘅面丟架啊！
你到底承唔承認？你喺啲當住大家嘅面跟我道歉吧，到底你跟個女人咩回事？你一五一十講出嚟。我都唔明佢本來如果佢冇咁講，冇嘅佢唔聽唔聽到啊？佢話如果你係點樣啊？係唔偷食嘅話，咁你交咗一欄，佢都唔會同你離婚。如果你係偷食咗，就算你咁話咋？佢話係咁話啫。咁你有定冇回執？你有冇偷？你坦白一啲。我就算我偷食都我都唔會玩到咁大啊嚇！我攞條遮攞自己條遮嚟出嚟咩啊嚇？有咩唔玩得啫？咁大個年紀我又唔係話青頭仔嚇，有咩未試過啊？我使唔使玩到咁大啊？咁有道理喎，姐姐。唔係可能個女對佢屋企人有老婆，咁佢亦都就算乜嘢，佢都唔會玩到咁乜嘢啊！佢平時嗱，我問你一個問題，佢平時喺屋企，佢係幾多分鐘？得定唔得？要咩回事嚟㗎？你冇老婆㗎嘛？人哋女人有個窿我都有㗎，你做乜亂搞啊？你搞乜嘢啊？佢話冇啊！我問你，佢喺屋企嘅有幾耐時間？幾耐我都唔嫌棄佢啦。我問你，佢有幾耐時間？你答我啊！算把數啦，留啲面俾佢啦。咁你咪咯，咁佢依家就講咗呢個話，佢話冇去偷食過。點？咁你信定唔信咧？但係佢又係咁樣講喎。如果我有出去偷食，係嘛？咁咪乾手白話中都唔使話搞到咁大啊！搞到又去又冇遮又食啊！咁我有乜俾你唔滿意嘅？好啊，一月姐，我冇話你，我都從來都冇話過你唔滿意嚇。喂，大佬啊，公司咁多嘅誘惑，我都抵擋得住啊！就關面，要話敲住個囉，我就敲，做乜你想點啊？依家嗱，但係佢依家佢又唔肯講實話，佢又話佢冇得出去乜嘢，又冇其他證據，然後咧咁你又話一定要佢話佢出咗去點樣？咁你依家咁睇下佢最後個匿名係邊個啊？你好，你好啊，係我講我嘅睇法啦。我認為呢個男嘅咧就一定有問題嘅。佢係點咧？佢可能就去308，跟住入咗房，跟住就食咗嗰啲咩位咩歌啦，係咪？跟住就吐咗個肚。咁嗰啲藥咧，佢就膨脹嘅。咁佢膨脹嘅過程中咧，咁佢可能就谷住啦。咁佢應該係嗰時好。未入過去人哋入咗佢，係肯定入咗佢。但佢話10分鐘就出嚟喎，睇到嗰個小眼睛。咁10分鐘出嚟，呢個係佢講嘅啫，佢講嘅啫，係咪？我個人認為，肯定呢個男嘅有問題，係100%嘅。因為我本身係男嘅，佢一定係食咗啲位咩歌，跟住又吐咗個肚落去，又諗住長時間啲。咁點知嗰啲藥食咗咧，佢係長時間充血嘅，係咪？咁個肚喺度，佢長時間充血咪鎖死咗，啲血咪唔流通咯。係咪啊，哥哥？嗱，有男嘅睇沖咗你啲點樣咧？你啲預謀咯。原來粒啲咁貴嘢可以延長時間㗎。係啊，怪唔知得啦，講得啱㗎啦。佢平時咧1、2、3、4、5㗎。充血咗啲血咪回流唔到，咁佢一長嘅時候喺入邊啲血回流唔到，咁變咗佢咪變咗嗰支鐵咪出現問題咯，咁咪要送醫院咯。原來因為呢方面我未見過，我第一次聽，我真係唔係好咁懂喎，真係唔死都100年都有故事。係啦，因為我好多時啲泌尿科啲醫生都有溝通嘅。我哋咁清楚嘅哥哥。係，咁略都知道呢啲問題嘅。略都知道呢啲問題，咁啊就哥哥嗱，我哋有人睇穿咗你哋嘅計謀啦，你個閪佬有偷食啦，你有偷食你就放過人哋啦。係一定有，我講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講啦，閪佬。但係問題係都未進行，我覺得我嗰陣時未進行，我諗住攞嗰隻嘢嚟玩下先嘅，再咩噶嘛？如果就第一步就咁咪差池啦。你呢個鬼男玩得咁快，都未進行到後邊係拍咗啲嘢咁跟住又係用咗嗰啲你所講嗰啲嘢，就係都係助興嘅啫，我諗即係都大問題。多謝一葉姐，多謝。唉，唔知咁樣算唔算咯？丟死人啦！但係真係未 do 啊嘛。咁而家都11你講啦，11
咁而家都放心啦，以後都冇得嘟啦，以後都冇得偷食啦，仲我想要翻條頭家啫嘛。你等等，聽阿11講下。唔係哥哥，我覺得咧，你呢件事係，我覺得係好事嚟嘅。你原本嗰個嘢先得10分鐘唔夠，你過去直入一個重新做一個嘅話，可能有半個鐘啊。得唔得㗎？重新做過冇膠用㗎係嘛？重新做嗰啲係冇感覺㗎嘛。咁佢要樹唔樹得起先得㗎？樹得起㗎嗰啲啊，一樣嘅啫。哦。係咪先啊？咁人哋嗰條嘢都冇用喎，咁切咗佢嘅話，咁咪一了百了。我覺得係好事嚟㗎。你10分鐘都冇講，你依家重新整嗰條嘅話，起碼有半個鐘定1個鐘添。係咪真㗎？冇可能，冇錯啦。坤兒姐姐啊，我認為佢話冇入過 Nasubukland，一定有入去嘅，冇可能唔入去嘅。佢咁攝入去，佢冇可能馬上就會充血，嗰條姐就會出現狀況嘅，肯定玩咗好耐啦，條姐縮唔到落嚟啦。咁佢覺得嗰度有啲弊啦，有啲唔妥啦，咁就會去。係啊，同埋肯定係。個男人都唔幫你，一個男人上嚟都唔幫你。係姐姐，你唔好揸啦，唔好揸啦，你聽我講，其實佢肯定係入咗去，佢入咗去之後咧，佢先至唔知道自己衝咗去。如果佢喺出面嘅話，肯定係第一時間，就算掹唔出嚟，都要揾乜嚿錢剪咗佢都可以。但係佢喺入邊，佢唔知道，仲嗨緊度。哦，就咁樣啦，咁樣。有啲泌尿科常識嘅人都懂嘅，呢啲其實好簡單嘅事啫。哦，泌尿科常識啊，係有啲常識人都會知道。你哋意思話咧，呢個嘢咧，cut 咗上去可以延長時間嘅係嘛？確實我呢個衰佬有呢個毛病啊，佢平時冇幾耐㗎咋，就係我拋地嘅時間都唔到啊，1、2、3、4、5㗎咋，怪唔知得㗎。喂，姐姐恭喜你咯，係咪先啊？嗰條冇用嘅話，已經冇咗啦，有換條新嘅過嚟又可以用啦。唔係啊，但係佢姐姐嫌佢污糟啊。有咩污糟啫？係咪先啊？都嗰條嘢都已經被切咗咯，都已經放喺嗰個咩？咁你仲制唔制啊，姐姐？係啊，就之前咧，我都唔嫌棄佢。姐姐，等陣先。放入嚟啊！我俾個建議你姐姐。就冇㗎啦。唔係喎，依家阿11話擰過落去，咁佢會。姐姐，嗱，我俾個意見你先用埋佢呢個新嘅，睇佢電唔電先，唔電嘅話就同佢分開，電嘅話就繼續。憑乜嘢要我使啲咁乜嘢啊？而且都唔知掂唔掂㗎，你哋即係係，所以我讓你試下先。你個閪佬真唔真㗎？真係啊！真㗎，可以做㗎。我覺得冇可能做㗎，冇可能。係啊，你去。嗱，問下二咪嗰個佢話佢有好多朋友喺咩鼻咩尿咩科嘅，問下佢。係姐姐啊，仲有個佢食嗰啲位咩歌咧，就食得多，佢唔係食一粒，佢食得過量啊。係咪啊？笠住個箍，所以佢咪更加之充血咯。係咪啊？哥哥係咪你咪食咗過量啊？肯定過量。你解釋下，你解釋下嚇。我好嬲佢明，我老。你有冇食到過量？一定過量。點樣為之過量啊？點為之過量啫？你食咗幾2粒，你食咗6粒仲唔過量啊？你又飲咗咩白加1？然之後嗰啲反應啊比較敏感度啊遲低啲。你喺呢度講真話嚟，我要聽實話，我俾你嘅機會俾你嚟。我都係第一次拍呢啲嘢啫，係咪先？我都係求咁啊！只因佢話食半粒，又跟住又剩，咁我諗住係嘛，咪食個半粒咯。呢個咧係咪好鹹啊？咩時間我唔食啊？從來都唔使啲咁嘅嘢，咩回事啊？我咪女人嘅咩？唔一樣嘅，姐姐依家換過一條新嘅，你中意1個鐘啊，1個鐘3個鐘都得啊，幾條一齊輪流上。佢叫你江門揾陳主任喎，去唔去啊？郭陳主任又係啲咩？有啲咩意思嚟㗎？神醫嚟㗎嚇？有冇辦法幫我駁得翻啊？陳主任話你冇有洗經，我冇有洗ผ้，仲可以縫補㗎。咁你縫補你仲要唔要？唔係姐姐啊，比以前更加好用啊！真㗎，真係比以前更加好用啊！係啊，你要唔要啊？如果佢原去整個線，你願唔願意？佢主要緊咧，佢冇句真話。佢啱我講晒咯，而家講嗱，啱先你又衰嘅哥哥，你又點樣啊？你個閪佬又唔講真，嘿！鬼知你哋講到咁密嘅咩？啱先你又講咿咿我又唔講真話，唉！而且又話唔知道有咩可能唔知啊！我哋呢個2米嗰個哥哥唔上嚟拆穿你個閪佬都唔承認啊！邊度知啊？你咁多明星探嘅啫，啊！姐姐，你以為啊？我直播間全部都係大亨嚟㗎。喂，姐姐，我都話啦，佢換嗰個新嘅話，你先用下先，唔用嘅話，你騙咗人哋，係咪先啊？你用下咩感覺？如果唔啱使嘅話，人哋先踢佢走啊嘛，用都未用過，人哋點踢佢走啫？
唔好保留遺憾啊，唔好留低啲遺憾啊，明白？點都要試下先，係咪先？係啦，點都試下先啦，係嘛？點都試下先啦，點都試下先啦。如果你試到唔啱，又會放你落去嘅喎，咩？試得唔啱咪換一隻新字啦，試到啱為止啦，好冇？係啊，哥哥你即刻上去，你即刻上去買2、3條翻嚟，俾阿姐姐享受下先。你即刻買2、3條大中小，唔同尺寸，唔同。係啊，咁以前嗰條都唔買翻嚟先啦，等使唔爭氣咯，咁咪換隻新嘅咯。你等你老婆等咁耐㗎嘛，係咪先？同你一齊咁耐，佢都話你1、2、3、4、5、6啦，要等佢。喂，人哋仲可以，人哋換過嗰啲假嘅話，嗰個長度係特身定做人哋中意入你場，你中意有。喂，咁聽起身又好似幾好喎。喂，而家又冇咁難過咯喎，聽起身又。而家聽起身又冇咁難過咯喎。買咗幾個嘢好開心添啊！我都話你係咪先啊？重新啊！嗱，姐姐你話俾我知，你肯唔肯接受先？陰莖牙我都會有咯喎，可能就。姐姐先用完先，你鬼佢咁多啊？用唔識得用乜掉開佢走啊？好核突，但你一個個真係。我對於人生又充滿晒希望咯喎，而家就。嗱，你等問下你老婆肯唔肯先啦？你未咁乜希望啊？我驚我啦！佢依家咧，佢先買咗好多啲咁嘅嘢翻嚟，佢好先使住啊！等佢諗計仔。佢係俾你試下邊個尺寸啱你用嘅話，佢就去做邊個尺寸，你明唔明白啫？長度又係一個長度，一個直徑，我都話你老公應該買去俾你試下，然之後人哋就同佢講話邊個尺寸啱適合你嘅話，佢就嗱嗱聲去做嗰個尺寸出嚟。姐姐思想一變，市場一變，你都唔享受一下，一下子你又話唔使，你都未使過，你又冇知有幾好使嗱。攞出嚟俾我睇啦，我都冇見過㗎，咁鬼長又咁鬼大隻，係假㗎，我唔要啊！享受下先咯。唔係，我咪咁咪做到好似嗰隻雀巢咖啡罐嗰隻 size 得唔得啊？咩？你收聲啊！真係我唔要啊！唔係啊，可唔可以俾我講句啊？大家唔好嘈好冇？真嘢啊！我唔諗一套啊！好啦，大家唔好嘈，俾我講句。雖然呢個故事前面我冇聽，但係咧我聽到話嗰個哥哥咧姚張張唔見咗係咪？咁你過嚟揾江門陳主任有陳氏真詳述幫你。首先咧就灌啲倒模落個西嗰度睇下需要幾長嘅情況下咧，幫佢姚張張植皮植到咁上下，再打啲玻尿酸落去，咁溶翻佢，咁就 OK 噶啦。得唔得啊，陳主任？用邊個得唔得啊，陳主任？你冇亂咁吹喎！喺你屎忽度挖啲皮出嚟，咁江門陳主任肯定啦。有咩啊？冇病醫到有病，有病醫到冇命噶啦。咁我又重燃起希望咯喎。姐姐，咁即係啱先所講嗰啲咁樣嘅嘢咧，就咁你接唔接受到即係重新整過一個嘢咧？我接受唔到。可以灌啲嘢，佢接受唔到喎，就阿哥哥冇落去，接受唔到係咪冇試過？你試咗先啦，好唔好？佢話接受唔到，然後咧你啱先咧承認咗你真係有唔妥嘅地方，咁佢真係你諗下啦，有呢門生意咧就肯定係好嘅，係咪？我知啦，但係佢唔接受唔到你係你咁樣喎，咁啊點啊？佢話要離開喎，咁你點啊？個傻豬嚟嘅，好似人哋睇牙咁啊，整個牙套落去啊嘛，就正如你咁啊，俾我講幾句得唔得？你哋兩個嘈咗成晚噶啦。嗱，第一哥哥，你係咪咩事咧？我依家都同你講得清清楚楚。你同嗰個公司嘅妹仔去咗308，然後咧你哋又玩啲刺激嘅，又拍翻啲視頻，係咪啊？又整埋嗰啲嘢，可唔可以發嚟睇下？整下就好似咁樣。唉，咁冇辦法啦。你兩個嘈咗成晚啊，成晚。你哋講得好意思冇？冇咁好定力㗎嘛。嘈呢啲嘢就成幾千人喺度睇住。冇咁激動啊！奶粉咁激動做乜嘢？嗰個女嘅要同佢過就同佢過，唔同佢過就唔同佢過，講咁多嘢做乜嘢啫？所以我啱先咪問咗好多次咯，佢係咁樣，你接唔接受到？接受唔到嘅，咁就你唔好話人哋同你講嘅，整唔整翻都好，點樣都好，你同佢過或者唔同佢過，仲唔係兩個字嘅嘛？講咁多嘢做乜嘢啫？你哋兩個冇嘢成5000幾人喺度，講得好意思冇？你咁激動做乜嘢？我都啱先。唔係我講激動啊！你唔好阻止嫻兒姐姐買貨啊！你之後嚟嘅時候，我先講我好跟佢離婚啊，佢唔制啊，佢唔放過。嗱，哥哥佢話接受唔到。離婚咯，依家講咁多嘢做乜嘢啊？佢話佢接受唔到你咁樣整啊，哥哥。試下係咪？咁你放過佢啊！落咪啦！嗱，人哋睇牙都有個倒模噶，知唔知啊？為咗幸願你都係上防曬衣啊！我要買防曬衣，係咁兩個落咪咯。乜嘢咧？畢竟咁多人夫妻，其實真係你兩公婆都係奇葩嚟嘅。
係我有啲唔捨得佢啊，因為個女人。咁你接唔接受？姐姐仔，我同你講，姐姐仔，我同你講，你真係唔捨得呢個男人。如果你係真係愛呢個男人，係咪？無論佢身體點樣，係咪？你都可以接受。依家佢身體咁樣，你接受得到就過，接受唔到就離。係咪？呢直播間佢唔錯都錯咗咯，真係佢唔錯都錯咗嘅。係啊，事實就咁樣啦。而家點啊？啊，咁嚟啦吓！不過唔可以攞個身家走啊！啊！唔接受啊！我接受唔到。嗱，哥哥接受唔到。做男人咧，要有男人嘅底氣，自己做錯咗嘢就認，係咪？你做錯咗嘢，你要諗住呢個老婆同埋仔女，該俾翻多少少嘅，俾翻多少少，冇咁孤寒。以後唔好整埋啲亂七八糟污出咗啲嘢。陳總飛，你講。我俾建議你哋啊，嗱，姐姐，你依家唔好急住離婚，俾大家個機會，但係有條件。你將你先，你依家你名下有咩㗎？名下有乜嘢？你嘅名下有乜嘢？點講咧？名下有屋啊、車啊，咩都有咯。係共同嘅定係共同嘅名定係你婚前嘅？共同嘅名啊！嗱咁樣，嗱哥哥，我而家為咗挽救你呢段婚姻，你要做出少少犧牲噶啦。我俾啲建議你，你將間屋同埋架車俾咗你老婆，做個公證，係呢啲嘢係贈與俾你老婆嘅，同你嘅夫妻共同財產有冇關係？咁我咧，咁我有啲咩啊？咁你老婆係古仔咁樣啦，唔好話轉俾你個仔，唔好話轉俾你老婆。嗱，你將呢啲動產同埋唔動產轉俾你個仔女。等你仔女18歲之後，佢就可以支配噶啦，咁得唔得？咁我冇啲渣拿喎，咩都冚唪唥都係我蝕底。唉，算啦。咁你蝕底，你唔好做錯事嘛，哥仔。我知啦，而家出去玩冇買到自己冇埋。出去玩係付出代價嘅，出去玩係要還嘅。係啊，你出去玩要付出代價，你明唔明啊？錢又你又收埋，下邊又冇埋，咩成分都係我就做晒啦。喂，你條嘢冇咗係我做錯嘢啊！人哋唔係你老婆整到你都冇噶喎，冇做錯嘢噶。你話如果你老婆搞到你冇咁樣，咁你梗係乜嘢都唔使俾你老婆啊？問題而家你條章唔係你老婆搞成咁樣噶嘛？咁但係個後果係要你老婆嚟承擔啊嘛？咁你老婆冇可能乜嘢都冇得到幫你承擔嘅後果，幫你兜底噶。嗱呢個故事咧就話俾所有嘅男人知，唔好玩得咁花，唉。得就得，唔得就翻順德咯。愛你個人唔介意你得與唔得嘅。而家唔係話幫你老婆謀你嘅身家，係穩住你老婆唔同你離婚啊。哥哥，我又講兩句啦。哥哥，其實你又唔使好擔心嘅。你依家條追冇緊啲啫，你走去啲大醫院去泌尿科，佢係可以將你搞翻好好嘅，所以你唔使好擔心。但係一定要去三甲醫院，一定要去啲大醫院。千祈唔好去啲小診所搞，知唔知啊，哥哥？我梗係知啦，佢去埋呢部電器醫院咩？係啊，整翻好佢咯。咁佢第日或者話第日如果會更好嘅，你老婆接受唔到就算咯，係。阿姐姐，你而家成日嘈咧都冇用嘅，依家解決問題。咁因為已經發生咗咯，咁依家係諗下點樣嗱？你啱講咗，你係愛你老公嘅。咁你想同我離婚，你又唔捨得，唔同我離婚，你條氣又唔鋸，所以我而家就揾一個大家都可以接受嘅條件，就係你老公將啲不動產轉咗你名下，就做一個公證，呢啲嘢係贈與俾你嘅，同你哋嘅共同財產係冇關係。好啦，唔離就得啦，好冇？咁我都已經做到咁咯喎，以後都冇辦法去偷食啦，有晒安全感啦，我就係想要翻頭家啫。我得周生唔要講啦，我照你哋講去做得啦。嗰個車記住句説話，出嚟玩係遲早都要還嘅，你而家就要還啦。不過哥哥，我覺得你出嚟玩咧，玩到好似你今時今日咁呢條追冇咁判咧，個代價係相當大。冇錯，真係相當大。你得不償失。講得做到㗎嚇，啲嘢轉俾我啊！我知，但係你留翻啲手續費俾我得唔得啊？即係到時候啲收服費，到時候我都係嘛？抵死啊你！咁你老婆唔好得啦，咁慢慢落去商量。如果佢肯就得啦。俾你啊！冇阻交住晒我啊！租車俾我，落去叫條大車俾我。係啊，去整翻你哋兩個商量，去點整嘅搓圓撳餅你哋嘅事啦。哎呀，唔好喺度煩住我，唔好喺度嘈我啦。姐姐唔好招啦，招你老公都好煩嘅，你老公已經本身好煩嘅，冇得招嘅。冇錯啦。唉，真係。